聽講你哋廣東話用屎都可以形容一個人噶喎。係啊，老實人點講啊？擔屎都唔偷食，做賊心虛，身有屎，鬼主意，屎橋，反面唔認人，反轉豬肚就係屎，搬弄是非，搞屎棍，爛攤子，蘇州屎，未見過大場面，未見過大蛇屙屎，好運氣，食屎食着兜，一無是處，屎坑關刀，眼不見為乾淨，冇眼屎乾淨盲，推卸責任，屙屎唔出賴地硬，真係搞笑咧！誒，我係咩屎啊？神台貓屎，係咩意思啊？神憎鬼厭，黑人憎啊！